家好，歡迎嚟到第一身感受，兩樣嘢要試嘅啫。我唔係喺台灣旅行買嘅，喺 HKTV Mall 度買。台灣旅行時候根本係揾唔到佢嘅蹤跡，可能俾人買晒。第二樣係我最期待嘅一個化妝品嚟嘅。福岡你係揾河城嗰度啦 ，ABC Commerce Store， 唔知係咪咁讀添？我已經開過㗎啦，但係咧入邊咧我係冇用過嘅。頭先已經做晒基本上護膚嘢㗎啦，咁而家咧就係用噴霧濕噴霧，就會開 Solo Primer 啦。我以為咁大支唔識樽身咧，我覺得幾靚，好緊張。啲出嚟佢係比較磨砂咁嘅質地啦，幾舒服喎，搽落去，聞落去有少少香味嘅，落去幾水咯，係冇防曬嘅，佢有添加咗積雪草啦、玻尿酸、保直靈同埋酒精嘅，係冇提亮噶啦。呢度咧我就見到咧飲爆咗水嘅感覺咯。好發現已經係吸咗少少落去啦，因為有啲 primer 係會立噶嘛，佢呢隻唔立嘅。嚟到重頭嘅呢一個啦，我打開呢個咧係我去旅行前咧已經係好有留意嘅，好靚啊！佢呢個上網睇咧就好壞參半嘅，好中意呢一盒。佢個波係紅色，跟住後面黑色咯，咁樣摸嗰個面係 OK 嘅，幾舒服嘅。未開啊，真係。咁樣佢叫佢要咁樣開咯，係錫紙嚟㗎呢一隻。我覺得感覺上要小心啲啊，佢似會戒手嗰一隻咯。我嘅色號係1N， 防曬就 SPF 40PA 2加嘅啫。我關上做塊拍咗之後咁樣咯。哇，都幾勁！黑眼圈係遮到嘅。頭先泵兩泵咧，呢兩塊面已經 OK 嘅啦。再泵一小泵啦，就專門遮下上面額頭先，有少去偏白啦。鼻翼嗰度咧，我就會咁樣。上一層已經算係叫做好遮到，一層夠啦，真係。咁我化埋個妝咧，就翻嚟俾大家睇。咁我化完晒成個妝翻嚟啦，淨係畫咗條眉啦、眉粉啦、眉 gel 啦、微畫眼線啦、眼線啦，同埋做翻咗一啲睫毛液啦、碎粉就係咁嘅啫。整體而言，佢唔立嘅，但係咧，如果而家冬天嚟講咧，佢呢一啲面頰位咧就有少許乾啦，咁就有少好似想吉咁樣啦。應該可能係夏天用咧就會好少少嘅。呢一個咧搽落去的確係水潤咗啦。今次嘅第一身感受咧，到呢度啦，大家中意條片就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下面留言記住訂閱 channel、follow IG。咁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